近排我就揾啲 A.I. 同我個女去傾偈咁樣啦，咁但係佢成日都話嗰啲 A.I. 唔識廣東話喎，我俾大家睇下嗰啲 A.I. 嘅廣東話究竟係點樣。你可唔可以同我玩同埋傾偈啊？不過咧，我想要講廣東話嘅喎。梗是得啦，我哋用廣東話傾偈同玩啦。你依家想玩捉迷藏，定係想同我講下你最近見到嘅車仔啊？因為咧啲普通話唔係啲廣東話實在太難啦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自己整翻一個廣東話嘅 A.I. agent 俾我女玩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就write code 咗一個 apps 嚟做呢個廣東話 A.I. 啦。好，我哋試下佢先，開始新對話。Hello，我可唔可以同你傾偈同埋同你玩啊？好，睇下佢有啲咩回應先。你記得同我講廣東話，想傾咩話題或者玩乜嘢？講嚟聽下啦。哇！佢嘅語音講得好快，同埋最後尾嗰個語氣好似比較差咗少少喎。唔得，要再改善一下。好啦，咁嚟緊我就會再改善一下個程式啦，然之後就會揾我女女嚟試下睇佢覺得好唔好玩先。